Hello， 今日阿用帶大家嚟睇到嘅話，就係我哋李嘉誠開發嘅呢個品質小區啊！一陣間我哋又去睇嘅呢個單位嘅話，就係一室一廳一衛嘅哦。而且佢呢個一室一廳嘅話，佢做得比較有特色嘅，就係餐廳位同埋啲客廳同埋啲陽台，佢全部係獨立分開嚟嘅哦。而且佢係70年產權嘅，有通天然氣嘅哦。而且我哋呢個小區嘅話，門口哦直直有巴士嘅話，可以去到羅湖口岸嘅，即係話價錢嘅話，先去到20蚊雞就可以去到嘅咯。我哋呢個小區嘅商業配套嘅話，就係奧爾瑪啊，同埋啲休閒娛樂嘅話，就係濱海公園啊，離我哋呢度都好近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先上去睇睇呢個單位先。Hello， 今日阿用帶大家嚟睇嘅話就係一室一廳嘅，而且佢呢度係一室一廳嘅，雖然比較細哦，但係佢五項俱全哦，入邊啲該有嘅唔該有嘅基本上都有哦，所以佢係屬於比較特色嘅，而且呢隻佢係70年產權嘅，唔係同樣公寓式嘅，係40年嘅。首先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嚟睇下，我哋呢個餐台位都唔會細嘅哦，再可以睇睇我哋個客廳位哦，同埋呢啲特色嘅比較唔同啲仔嘅，佢仲有陽台嘅，而且好多一室一廳嘅話，佢係做到冇陽台嘅，但係呢個戶型嘅話，佢基本上都做到應該有嘅，全部都獨立開嚟，而且都有嘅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優自然嘅廚房哦。而且呢個廚房嘅話，睇下都可以做到有飄窗採光，各方面都 OK 嘅哦。如果係其他戶型嘅話，佢採光係冇呢個採光咁好嘅。而且到時呢個開發商嘅話，佢都係帶裝修交戶嘅，而且家私家電都皮齊埋俾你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位噶啦。洗手間嘅話，到時佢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，入邊啲應該有嘅哦，就一件都唔會少嘅。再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個臥室啊，呢個臥室嘅話都有成11-12個平方咁上下嘅空間，都係足夠嘅哦。就呢邊啲飄窗嚟講嘅話，佢到時係屬於全贈送嘅，而且呢個套房嘅話，呢個單位嘅總價嘅話，先去到40幾萬就可以攞下嘅，月供嘅話都係1300蚊就可以拎下呢個單位噶，所以話係非常之抵嘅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心水，加我微信，我帶你睇。